唉，依家嚟到呼和浩特啊！哇，琴日大雪到啊，媽都唔認得。咁啊，今日咧就起身就行下呼和浩特呢個城市。我今次攞車屌啦，啲雪都黐緊住咗啊，陰公啊！後邊又係一嚿嚿，得唔得㗎？我閪煩啊！今次，哇，好撚凍啊，零下20幾度。啊，天氣預報寫咧就10幾，但係體感係20幾啊，零下，我頂你個肺啊！啊，依家咧就喺呢個，哇！隻手撚到，就喺呢個內蒙古嘅博物院啊！博物院啊，好高級別噶嘛，一定要嚟睇睇啊！了解下呢度啲歷史文化先。隻手倒出嚟真係有啲斜㗎，呢個係內蒙古嘅博物院，錦圖題詞啊，習近平寫嘅。一入嚟就係解放之路啊！47年啊！唉，呢段歷史由1840年嘅鴉片戰爭開始講起，內蒙古軍閥都嚟呢度搞過。呢張相係白塔火車站啊，以前嘅，依家係白塔機場。烏蘭夫就係第一代嘅共產黨員，蒙古族嘅共產黨員，點解？咁啊，通常都係由李大超去發動收僆嘅啦。呢度以前共產黨嘅工作點啊，呢啲咪遇見同志十分開心嗰啲係嘛，感激萬慨啦，係咪？跟住31年係日本仔殺到埋嚟，嚼咗個東蒙，跟住就日本仔埋嚟就毛澤東就抗日，吹雞抗日，哇！呢頂帽質量幾好喎呢啲，哇！呢幅畫呢條友幾撚型你睇下，哇！呢張咁嘅嘢應該係咪堅嘢嚟咧？應該係嘅，都冇100年係咪啊？跟住共產黨就幫佢解放咗啦。跟住呢邊咧就介紹下呢啲蒙古族嘅啲當地文化啦，應該。咁啊入邊有呢啲咁嘅族啦。又有啲咁嘅族啦，我都唔識。哇！以前喺草原度，呢個係咪郭靖？咁呢個係咪華箏咧？隻都係好安踏。呢對手襪應該幾好。跟住呢邊啊睇沙包硬撐啊嗰啲咁嘅用品，差唔多㗎啦，都係。啲花樽啊，啲乜嘢？哇！呢度好多金啊，邊度流㗎啦嚇？而家啲金價貴喎。呢度有一段啊，犀利啊！喺8至10世紀嗰陣時，依家挖到個喺海拉爾嘅，挖到副棺材。哇！呢個係堅嘢嚟嘅，咁啊推算到蒙古族嘅祖先。仲有好多陪葬品啊，當時又挖到啊，喺海拉爾嗰邊。秦代嘅時候嗰個馬車。唉，呢一段係講下薛丹㗎啦，薛丹人啊，唉，你有冇睇下喬峰啊？即係蕭峰啊，要睇下天龍八部喺度。你睇以前嗰啲人咧，似唔似阿喬峰嗰啲啊？咁啊，創始人就係耶律阿保機咧，應該耶律氏啊。以前遼國啦，就係薛丹人管轄噶啦。
啊，嗰陣時咧有唐三彩，亦都有遼三彩嘅。嗰陣時都幾犀利嘅。呢度白塔，遼州、輕州白塔。依家講到去嗰啲殯葬嗰啲度，嗰啲習俗，哇！你睇下棺材幾靚。跟住呢度咧就係俾金同埋北宋聯合嚼低咗佢薛丹，即係西遼啦。咁啊，到依家啲薛丹人都唔知去咗邊度啦。咁你問下喬峰去咗邊度咪知啦。睇下幾個館，無厘頭柒咁，黃膠膠。呢度啲館咧，講真咧，嗰啲指示咧唔係咁明朗。大門口又唔知喺邊，大又夠大啊！咁啊上到嚟咧，咁啊由邊度睇起，又唔講俾你聽，唉，即係提示唔夠清晰。係咁啊，去第度再睇下。